大家你哋好啊，大家同學。我又叫 Wendy。今日咧係教呢個係日式芝士蛋糕。咁個材料係有啲咩咧？就係有呢個低筋嘅麵粉啦、cake flour啦，然之後糖啦、檸檬啦。呢個咧就係做裝飾嘅，呢個係柚子，咁同埋 cream。咁當然有一個芝士啦，咁同埋香油，同埋咧呢個3隻蛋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可以開始去做噶啦。咁我哋首先咧，我哋 heat 咗個爐先。咁我哋 heat 個爐咧就375度，即係最高去到375啦。如果唔係，你可以350都可以嘅。用呢個芝士嚟擺落一個煲度，擺落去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咁我哋就溶咗佢先。咁我哋成嚿要晒噶啦，佢一嚿咧就250個 gram 嘅。我哋咧就加糖咧，咁嗰個糖嗰度係幾多咧？就80個80嗰個 gram。咁我哋咧就係芝士同埋糖一齊加落去，咁我哋點樣做啊？我哋咧首先咧要發勻佢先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呢度就煲咗個水嘅，但唔係煲佢啊，唔係煲佢，係熱咗個水。然之後咧，盡量咁樣整溶嗰個芝士同埋糖。咁啊一路搞到佢溶為止。咁我哋要1湯羹嘅檸檬皮喎。咁我哋咧就要咁樣磨咗佢。當然你係洗咗先啦，成個檸檬洗咗佢，俾抹手指抹乾淨。咁然之後咧磨佢1湯羹出嚟，就切一半，就榨佢個汁出嚟。嗱呢度我哋夠1湯羹啦，係咪？咁即係切一半。我哋愛1湯羹嘅檸檬汁啫。咁我哋大約一個檸檬咧，我半個已經夠1湯羹嘅啦。咁我哋咧就預備蛋啦，蛋就3隻。蛋同蛋烤咧就1隻爛嘅啫，2隻爛你話俾我聽下，我俾翻1隻你。發開佢。點解我揾呢個兜嚟打咧？唔直接打落去咧，因為有時你跌咗啲殼落去咧，唔知咧，變咗嚟講就唔係咁理想啦，係咪？我哋用邊個盤咧？我哋用呢個盤嚟焗嘅啫。咁樣咧，油都唔需要搽噶啦，因為佢芝士本身佢自己都有油啦。咁好啦，我哋咧而家用咗啦。咁我哋嗰度都有寫噶啦，芝士係室溫啦，解凍咗啦，然之後忌廉同埋砂糖同埋蛋一齊打咗之後咧，然之後就入麵粉，就香油同埋鮮忌廉，咁然之後就擺落嗰個碟就焗啦。蛋啦，嗱慢慢加落去，搞到佢勻勻為止。咁我哋就加香油啦，半個 tablespoon。我哋加到咧嗱，佢初咪好結嘅，咁樣加到咁樣為標準。咁然之後就加粉啦。嗱，我哋粉咧就已經稱好咗啦。咁我哋點樣加咧？就係話攞一個篩一篩佢。嗱，整到咁樣啦，為標準啦。咁我哋篩佢落去，因為你唔篩咧，佢會一粒粒咁樣樣嘅。咁樣我哋咧篩咗落去之後咧，我哋咧就攪勻佢。咁我哋咧可以過篩1次嘅。咁而家就俾埋嗰啲檸檬落去啦，檸檬汁個渣就唔好俾字喎。檸檬汁1湯羹。加埋啲奶落去，又係咁樣攪勻佢。
而家就篩佢啦。嗱，篩當有渣嗰陣時咧，就可以咁樣再整佢出嚟。好啦，咁我哋嗰度咧有少俾水。如果你如果冇呢個吹咧，你唔俾水你就咁焗咧，就個底下就會黃埋嘅。如果你俾水咧，底下咧就滑淨啲、白啲。咁好啦，最嬲尾我哋就俾埋個檸檬皮。點解一早唔俾個檸檬皮咧？因為你篩嗰陣時，你變咗檸檬皮咪隔住啲渣咯，係咪？我哋而家咧就將呢個，我哋掛埋落去，啱啱就一底嘅。咁譬如我哋而家有啲嗰啲泡沫，咁啊點啊？咁我哋咧就攞支籤，即係有啲波波咧，咁我哋攪佢，咁佢嗰啲波波就冇咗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就擺落去啦。咁我哋要45分鐘。呢個芝士 cake 就整好啦。咁我哋點樣去擺設咧？就我哋只係俾一個士多啤梨，然之後咧香葉嗰啲咁嘅檸檬葉啊嗰啲，咁你插喺面度咧，咁就為之一個裝飾啦。咁我哋咧整好咧就係一個芝士 cake啦。